大家好，好快一個禮拜，又好開心咧見到你哋，我哋一齊守望神州。今日咧，我揀選咗我哋國內良友電台嘅一位聽眾嘅來信，我哋為佢守望。呢位嘅聽眾咧係一位弟兄，佢叫做多馬。多馬弟兄咁樣講，我信主初期咧就聽到良友電台嘅節目噶啦，嗰陣時咧仲係用收音機收聽嘅，聽電台嘅講道節目，讓我對聖經有更進一步嘅認識。雖然咧冇經過系統嘅神學培訓，但係正係因為嗰一段時間嘅學習，讓我咧立定心志，完全奉獻俾神。我亦都禱告求神調教我嘅生命方向啊！好感謝神一步一步嘅帶領。後來咧喺當地我建立咗教會全職嚟到去服侍嘅。我亦都將良友電台介紹俾弟兄姊妹同埋朋友，好多人呢從中得到好大嘅益處。我同我屋企嘅姐姐呢，每一日朝頭早呢都係跟住你哋電台嘅節目靈修嘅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牧養，你哋嘅節目係喺度默默地影響住好多人啊！我哋一齊低頭禱告啊！感謝神，你帶領多馬弟兄，佢喺真道上成長起嚟。我亦都睇到弟兄佢一直為神做工，我哋為佢獻上滿心嘅感謝。求神你繼續使用弟兄，讓更多嘅人透過良友電台嘅各個節目，生命呢係可以得到造就嘅。我哋同心禱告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多馬弟兄俾我哋真係好大嘅鼓勵，我哋都一齊努力。今日嘅為神州禱告2分鐘已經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個禮拜希望可以再見到你，一齊守望神州。拜拜。